今日有個香港靚女嘅 Model 3前擺臂出現咗嚴重嘅異響，經過我啲師傅嘅診斷，應該係上腰臂出咗問題。事不宜遲，要先將個底盤升上去。呢架係一部雙電機長續航嘅 Model 3，由於上腰臂係同避震連接喺一齊嘅，所以要先將條避震拆落來，然後換上新嘅腰臂上去。呢套黃色嘅係咩避震？有冇眼尖嘅朋友可以去評論區話我知。經過師傅仔嘅一番操作，可以裝車啦。將啲配件一個個裝返上去，重新上返晒啲螺絲。實踐係最好嘅真理，異響消失咗，電過碌蔗，然後試完車就收工啦。